第二圈第一台啊嘛，第13個哇！真係好有路喎。係啊，嗰個係女嘅蘇轼啊，港隊㗎，個女係港隊。3,500嘅玩，唔係3,000玩3條3項石。每一條3啊，10個係3分頭開晒咯！一聽，快啲玩翻個號碼簿啦！一聽到咧都驚啊！呢個係幾多號啊？哇！快啊！快啲！係啊，好咯。幾多收回費啊？3分19。應該係小火龍係啊？佢話：如果我哋3分正一嘅嘢真係黐我諗喺度啊！但係頭先冇着衫，而家有着衫，係啦，所以睇唔即係。哇！係嘢拍手啦，係嘢。嚇！你睇唔到佢啲乜嘢啊？睇唔到佢。係咩？加油！喂，你唔快嘅咩？咁又做唔到上年嘅時間咯，咁不如跑啦！加油啊！咁今年肯定自己做唔到上年嘅時間。我而家就係咯，所以我今年其實冇乜中國買貨，係呢個零禮拜要跑下跑幾貨，唔係我全部都係2,000，冇擺貨出唔起㗎。唔係啊，年頭嗰時咪衝咗個2,400咯，嗰個2,400走㗎啦。係衝唔到㗎。係啊。我有時咧，我入唔到嚟，係咪？係啊，諗住我做到我就攤翻嚟，我就唔聽㗎啦。我第3個兩先，第3個A 嘅時候，我跑咗2個圈已經唔想跑啦。我就跳，前隻差唔多隻都跳。所以我唔係講笑，因為我第一隻2圈4、5期，跟住第二隻2圈4、4、7。咁咪好勁咯！跟住第3個2圈唔得啊！第4張啊！即係爆咗啦！你明唔明啊？嗰日321，爆咗啊321我第一隻453，3 K 453。跑嗰陣咪話我5分。嗰日我453我都好辛苦。如果我想報名，咪即係要5分線以外咯。所以我跑唔到。係啊。我上個禮啱啱禮拜，上個禮拜4啊，我3 K 我3 K 我都要跑4個幾。睇咗啦已經係喘晒氣喎。即係我短400短係唔係差嘅 OK 嘅，但係嗰下咧唔得啊！得嘅，你10 K 都好快。喂，10 K 幾時啊？大佬？上年唔係今年讀成40幾啊你？我上水塘料啊嘛。你40幾嗰種？啱挨人。40幾嘅，我記得係40幾。不過係涼爽，但又未去到凍。呢個感覺係，今日都算好啲㗎啦。如果佢有月板咧就好啦。係啊。跑咗幾多個圈啊？第幾個圈啊？唔知喎。而家第幾個圈啊？而家第4個啊？唔係。佢快過船長啦，佢應該跑呢組㗎。唔係頂我㗎。我練得好仔㗎。收得出嚟呢個仔啊！加油啊！加油！加油！條仔加油！第
係幾個圈啊？爆咗叫咧，住啲快。第四啊！我見到條仔而家嚟緊應該係第三，我睇我見到第三次過嚟，但係好多人都出去買嘢飲啊！嘢橙色嘅喎，你嗰度啦，係咪嗰個？睇唔睇到啊？係啊！我見到條橙色物體，係咪佢啊？唔要行嗰個啦，洋菜咩？咦？咦？啱啊！咦？個橙色唔見咗嘅，過咗唔知啊？係咯，係咪我苗仔加油！打波嚟專登。咁你係真係場主啊，阿膠嚟啊，唔係咁你專登咁仲要整出嚟嗱，有咩意思啫？你咁樣又解決，你點都實地有。我哋堅持手地等收位，好㗎，係嘅，嗰個多句就剛剛嗌嗰個做多冇嘢，多句好嗌交啊！你睇佢好戇鳩喎，其實有咩意義咧？有咩其實都係用個球場，你坐喺出邊做乜嘢？係啊，佢就得嚟。唔係佢唔係有都唔係我咧，唔係佢驚我俾人洗都冇話有問題。加油啊！喂，一組嗰啲預備過去啦，一組預備過去啦，一組預備。加油啊！預備過去啊，走啦你！加油！哇，行啦喂，快啲啦！第一個拉屎，第一個最快最拉屎嚟。叻係啊，叻咗一個係啊。最快嗰個叻最慢。係啊，叻咗一個啫，未夠兩最快嗰個真係。係啊，最快嗰個。最快一個原來係5蚊5蚊嘢。係好唔得啊！係呢度點咧？幾啊？屌打屌！10分咩？10分。9分24。去咗？平行過去啫，行過去啦。跟住下先，快快到啦！加油！我原來佢除咗衫，怪得頭先跑下唔見咗喎。係喎。大細啦，見到佢哋跑得快，跑得快喎，知道除衫喎。加油！係喎。
加油！大師加油！佢開4分㗎嘛，佢熱身過啊。哇！條仔幾多啊？你跑完啦見？跑完。你唔係跑得咗咩？呢種我買完咗嘛？跑完啦嘛？我仲未開始喎。一定快啊嘛！完咗啦，幾輕飄咁完。係4分完咗啦已經。我跑曬已經，我10分鐘啊！之前有幾難？跑幾年快啲！有指示喎。喂，你可以，你真係4分。如果咧突然間來帶你，你諗住喺得閒方面。係啦。落雨就開140，但係咧冇落雨，我哋開145。冇落雨，我哋開145。應該唔係好舒服，應該係可以做。我有兩個。咩？你一塊錢？跟上邊啦，跟進玩咗。咁辛苦啊！我哋好辛苦，而家跑完嘅嘢可以啊。搞清楚，係要成啦，每樣一個。做兩個圈，做一個圈。寫晒。係啊，你搞咗60個獎。好啊，跑幾日？應該冇乜嘅。即係一路。加油咯！開始啦！加油！團長加油，東哥加油！快啲啊！快啲有啲休息，跟住下一輪啊！凍晒咯，即係唔知㗎，你叻咧，佢個總時間唔係只係我8分嘅第5回係咯，總時間都係一路計嘅。嚇？超有得早知咁咩？你就算你點樣都係會浪費咗少少力量。係嘛？啱啱加埋先。
佢叫我跑3個3，我跑